如果有婆乸肯嫁俾你，制唔制啊？制唔制先？邊個唔制啊？今天再次前来这个大山里的村子，看望一位60多岁的老人。水冲岩村曾经住着几百人，随着时代的变迁，如今常住人口只有这位老人。由于他没结婚，又不愿搬出大山，只能坚守村中。这里没有铺水泥路，上次开的车不好走，所以今天专门换了一台车前来。现在大家就跟随镜头，让我们再次走进水岩村探访一番。阿伯，記唔記得我啊？都可能唔記得咯。上次嚟過唔記得啊？好記得啊？啊？好記得啊？做飯。啊，嚟我哋嚟睇下阿伯。啊，嚟睇呢個。係。呢啲豬肉要煮下佢啊，唔係啊，又冇冰箱，呢度冇電啊，嗬。上次同阿伯喺度飲茶。唔係經常上抖音。係冇錯就係我嚇。經常到處去嗰啲村嘅嚇。係啊。呢嚿嘢仲喺度啊？係啦。呢嚿嘢其實好靚喎，係啊嗬。阿伯你而家幾多歲啊？我上次都未問你嘅，你而家幾多歲啊你啊？60咯。60咯。60年頭冇一啦喎。哦。本嚟呢次嚟咧，以為呢度通咗電嘅，呢個電線都未拉啦。哦，佢呢間拉到雷哥話咯喎，有電飯煲就得噶咯。拉好電就舒服啊嗬，係嘛？舒服。即係再揾個婆乸，係嘛？啊！上次我嚟拍視頻咧，有個醫生咧就揾到我，醫生俾嘅呢啲，你一日煲一次嚇，煲水飲嚇。有人問話呢隻狗仔靚㗎，有時生狗仔㗎，睇下可唔可以賣隻俾佢㗎？好少出去嗬，呢條路都難行啊！你想行去趁墟都麻煩啊，係嘛？呢條路啊，如果話落雨啊，根本呢啲車都開唔到嘅。唔開得咧，唔開得咧。而家成條村都係咪搬落清遠定係邊度嘅？搬落清遠。多數係黃鄉。喺黃鄉。以前都好似係咪百幾人啊？呢度嗬。計表咧。只係計表5、6嘅。哦，以前幾百人。飲茶吧。乾杯。佢嗰個係隔離村嘅人。哦，隔離村嘅人，你咧？佢呢個我伯啫嘛。哦，你阿伯，你叫阿伯㗎嘛？係，我家佢細佬。哦，原來就咁，我一下未了解清楚啊！落到下邊住咧，真係相處好啊，共住難耐啊！嗰啲仔女要嚴喎嗬，肯定嘅。佢自己本身呢家曬嗰啲衣服，佢又冇咁清潔咁。都係咁噶啦。冇辦法嘅嗬。有冇理佢監生餓死佢一定嘅係咪？係啊，真係可以咁講喺度。如果有啲頭痛身熱嗬，有啲頭痛身熱啊。就係真係。就係如果有咁咩咁嗰條路嗰就係啊，真係車唔到佢去睇。係啊，呢度係唔缺水嘅，點樣旱都唔缺水。水中岩呢度啊。呢度唔缺水真係好啊！嗬，有電有路就得噶咯。如果有電有路，搞好呢啲環境啊，世外桃源咁啊！嗬。係咯。你哋有冇坐過大門口啊？你睇呢嚿石，坐到佢咁光滑。呢啲石，你話行咗幾多代人啊？以前呢條村係300、400人嘅，呢啲石都行到佢光滑晒嘅。呢啲應該係過年返嚟放個鞭炮嘅，嗱呢啲石級都係全部手工作到嘅，呢度又可以坐。以前大門口呢度係好熱鬧嘅，喺度坐滿晒人嘅，呢家就得阿伯一個人喺度住㗎喇。